八達通。大家好，我係穆薩卡 Amy。咁我而家咧就係要教點樣用唔使用黑曜石嚟入地獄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係要喺地下咧放4個黃金波。嗰啲叫做，你睇阿爸嗰啲防你睇阿爸嗰啲，你估下呢張咩嘢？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呢度係乜嘢嚟入？你本身係好似十字形嘅石頭啦。佢爛咗啊！跟住咧，係白雞，佢爛咗嘛，咁啊！我哋咧佢爛咗咪變咗？呢支啦。你又係啊？我哋就用石頭將佢爛咗，我揾個公仔黐實佢，咁咪變咗。咁用唔用到啊？而家仲係啊。用到，佢冇，佢有呢個，佢有咗呢個唔緊要㗎，最驚佢冇呢個啫。我呢張因為呢度凸出嚟，所以黐唔。但係咧，如果咧你係創造世界咧，冇辦法整呢啲嘅，好明顯啊，係嘛？係咯，好明顯啦。你睇撳都撳唔到嘅，就係咁樣。呢個咧入地獄嘅嘢就會整好㗎啦。係咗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成個整錯咗咧，係冇辦法入地獄，所以記住唔好整錯啦。係咯，唔好你咁樣喺度打個窿係冇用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千千萬萬記住，一定唔好整錯。但你要試下，你係啦，啱斜啱。但係中間擺咗粒嘢未啊？OK，嗱，各位觀眾咧就係咁啦。